深圳華強北呢，冇可能唔去噶啦，點都要去睇下。除咗睇佢哋模仿人哋嘅科技之外呢，都可以睇下佢哋有啲即係得意嘅嘢噶喎。咁但係又想講，其實華強北好長嘅成個商業街，佢有好多即係商鋪啦、商場啦。但係其實真係唔使個個都去嘅。簡單啲嚟講呢，我就會推薦大家去呢個賽格通訊市場。記住係通訊市場啊，因為佢仲有個叫賽格電子市場。其實真係好似啊啲名，但係記住係通訊市場，講3次。咁裏面呢咪分咗咩經濟大廈、康樂大廈同工業大廈呢3個，你去勻呢，基本上你已經了解晒所有華強北有啲乜嘢嘅科技噶啦。因為你再行落去嘅話呢，其實都大同小異嘅，只係價錢上嘅差別嘅啫。人人都去華強北買嘢，我就買咗呢2樣嘢翻嚟啦。一個呢就係直髮嘅連風筒，一個呢就係呢一個無線嘅夾咪。咁我哋而家測試下佢係幾好啊！打開直髮嘅個盒呢，就係咁樣啦。你見到呢，喺個3腳嘅插頭啊，好啱香港用，唔需要再駁插頭 ，very good 啊！咁而呢一個呢，好靚嘅，我哋睇睇下，查下佢，睇下咩色。我覺得呢一隻呢，屬於叫做貴氣藍啦，再加少少金咁樣啦，所以好靚啊呢一隻色。咁其實佢仲有一個叫做粉紅色嘅，咁粉紅色我覺得冇乜特別，呢隻色特別啲，所以就買咗呢一隻色啦。咁嗰日呢，就係419蚊。好，插咗電掣之後呢，就要撳個開關掣啦。即刻係開就有聲咯喎，係凍風嚟嘅。要夾落個頭度呢，先至會變成熱風㗎。咁而家佢就教咗你睇咩都圖啊，係教你點樣去做呢個直髮嘅喎。咁你都聽得出呢，其實佢好大聲㗎。本身個夾呢就夾埋咗啦，咁我就開返掣佢彈翻開佢先。咁將啲頭髮呢就夾落去啦。嗱，咁吹出嚟呢，佢係熱風嚟嘅喎，睇唔睇到啊？我本身啲頭髮呢係半濕嘅，係啦。咁你會見到佢係又有直啦，有熱嘅功能啦，同埋有吹風嘅功能，兩個都係熱嘅喎。睇唔睇到啊？而家已經好直啦，睇唔睇到同呢邊相比？呢邊比一比，你就會見到好大嘅分別啊！不過係唯獨是啦，我覺得佢最大嘅唔好處呢，就係佢太嘈啦，大家，因為佢真係一個風筒嚟嘅。教下大家啲掣點用啊！呢粒就係開關掣啦。一開就已經係聽到有一啲嘅風聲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呢一粒係咩呢？就教佢嗰個吹出嚟嘅風呢，係幾多度啦？係啦，咁120啦。或者去到140度啦，好啦，咁呢度而家你見到係吹出嚟熱風嚟嘅，好啦，咁跟住呢，就係呢個凍風，可以較凍風啦，唔要凍風啦，好，跟住呢個濕水，或者係你話俾你聽，你而家係乾嘅頭髮吹，定係濕嘅頭髮吹，係啦，咁大約就係咁嘅功能啦。咁同埋你唔用呢，睇到嘛？佢會自己停㗎喎。當你再用返嘅時候呢，佢又會自己着返嘅。咁我覺得呢個都幾安全喎。係啦，咁你可以自己熄嘅。如果唔係，你都係等佢一陣，佢又會自己熄㗎啦。嗱，自己熄嘅。返嚟我哋嘅最新資訊情報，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。好啦，今日嚟到呢一度呢，我哋今晚就介紹下呢一度呢就好多嘢買嘅。聽完2個嘅夾咪，都知道我買邊個啦啩？總括嚟講呢，喺華強北買嘢真係1分錢1分貨㗎。下一次呢，再為大家介紹新產品啦，拜拜。